西安行程，今就帶各位去鐘樓、鼓樓，了解千年古道嘅氣息同埋歷史，跟住就喺超熱鬧嘅回民街食下地道小食。我哋啱啱喺呢邊食完飯，大家見到前面啦，就係鐘樓，前面有個地鐵站出口，我哋行過去影先。現場好多人啊！頭先我哋坐車過嚟呢邊食飯都好多人哦，成條街都好多。前面就係鐘樓啦，揾個靚位影相先。唔錯景色哦。個環境唔錯啊，成個背景都好靚。對面就有間酒店。都好多人着住漢服喺度影相啊。睇翻個位置啊，呢邊就係開元商城一個商場。有啲人話喺商場5樓某個位置望落嚟仲靚啊。鐘樓係明朝洪武年間起嘅，原本喺西大街，後來搬過嚟呢個位置，係全國保存最好嘅明代鐘樓。睇翻現場，雖然落雨啦，但係都啲遊客都熱情無間啊，一樣過到嚟呢邊影相。去上5樓啊，5樓個位置幾靚嘅喎。手邊批得停埋啊！係啊，我哋行上呢個商場影先。哇！而家天雨路滑，睇翻呢個角度唔錯喎，正中間，確實係幾靚啊！好熱鬧啊！你睇下，好多人影相嘅。再其他位置睇下先，睇人又可以睇景。漢服姐姐就有一大堆咯，發大財我攞住個元寶，等我攝埋影翻張先啦。去另外個位置先，個個都影相啊！哇，呢個都係正中位喎，靚啊！睇埋隔離啊，鐘樓飯店一樣都係咁靚。大陸啲夜景真係冇得彈啊！另外呢邊就冇咁靚啦，啲燈光少啲。好，我哋去商場先，到處都係人。網上就話5樓有個位影落嚟好靚嘅，我哋上5樓先。而家入到嚟呢個商場，哇，都買啲名牌嘢喎，都幾大喎，你睇下，好多層喎。呢個商場勁啊！上到嚟開元廣場5樓李寧呢個位置，跟住呢度有個出口啊，寫住觀景平台，行過去一樣可以睇到鐘樓。就呢個位置啊，有個觀景平台。請您小心海面。呢度啊！我哋而家喺開元商城5樓呢個位置影落嚟嘅，不過其實同下面差唔多啦，冇乜特別啊，係高咗少少望落去啫。大致上就係咁啦。好啦，我哋參觀完鐘樓啦，而家去鼓樓。一邊行過去啊！前面咧有個地下通道，開完商城行出嚟，見到呢個位置就係鐘樓，跟住行翻呢邊有條地下通道，過翻嚟對面啊，對面就係鼓樓。哇！室內嘅氣温同室外真係可能差20幾度啊，好冷啊！係咪好凍啊？都幾方便啊！有條地下通道行過去。呢度整得幾靚喎，個地方好乾淨喎。其實呢條地下通道連接個地鐵站嘅。差唔多過年啦，過年嘅氣氛好濃厚啊！可能全國好多地方嘅遊客都嚟西安玩啊！
都人特別多。喺翻呢度啦，上翻去。我應該係呢度行過去啦，寫住鼓樓方向。哇，原來呢邊都好熱鬧喎。呢個叫做係咪啊？中鼓樓特廣場啊。哦，都係個商場哦。係咪呢邊好靚啊？同大棠北夜城真係差唔多啊！黃生係咪好熱鬧啊？係嘛？嚟到大陸係要夜晚先覺得真係多嘢睇哦。無論啲睇人又好，睇景又好，商場又好，啲店鋪都好啊，完全係成個氣氛係好熱鬧嘅。度度都多人。係咯係咯係咯。行過呢度啊，一條商業街。係啊，哇！長灣市集。好靚喎，咁多人嘅。哦，前面一直行過去就係咯。係啊。啊！呢度成條美食街，不過好多嘢我哋唔啱食啊。最北方啲嘢同我唔啱我哋口味啊。有咩買啊？有咩買啊？有冇想食？有冇嘢想食啊？都多喎。嗱，前面就係鼓樓。頭先我係鐘樓，所以就啲人講就鐘鼓樓就係呢兩座樓啦。嗱，雖然今日落雨啊，遊客都係冇減嘅，一樣咁多人。啊，又有漢服女啊，周街都係。嗱，見到啦，呢度啦。前面見到鼓樓，呢座就冇咁大啊，係咪啊？冇頭先鐘樓咁大啊。同埋啲燈都冇嗰邊咁靚。係啊係啊，但呢兩座樓都係西安嘅地標建築嚟嘅，係古代建築啊。慢慢行上去，真係回到大唐啊！睇到咁多古建築係咪學到歷史啊？西安鼓樓，明朝洪武年間就喺度啦，每日會敲鼓報時，好有氣勢。而家夜晚亮咗燈之後，金碧輝煌，真係好似穿越咗去大唐嘅長安。好啦，呢度就係鼓樓，雖然唔係好高啊，但係望起上嚟都好宏偉啊！跟住呢邊行過去，我哋去回民街哦。黃生，你睇下點樣定位啊？點樣行過去回民街？應該都跟住行都得哦。係咯，咁多人。係啊，呢度夜晚好靚啊！又睇翻呢邊啊，有間酒店，跟住呢度就係口克力博物館。呢邊就係回民街嘅方向。嗱，不過回民街有啲人就話商業化，食嘅嘢冇咁正宗喎。不過都係唔緊要啦，都係行下睇下嘢哦。臭豆腐、小土豆，跟住呢啲啦，火爆魷魚喎，仲有呢啲章魚小丸子，跟住隔離呢啲烤羊肉。而家我哋行緊回民街。回民街以前係唐代西域商人聚居嘅地方，一直係回民聚居同經商之地。而家就成為西安最熱鬧嘅美食街，周街都係特色小食，風味十足。其實喺西安見到好多啲茶飲店喎，又有啲石榴汁喎。嗰度有間叫炒酸奶啊，睇下咩嚟嘅。食過炒酸奶未啊？而家冇人整緊我。哇！呢啲石榴汁你睇下，想飲喎。呢間長安茶餅坊。即係賣茶葉喎。呢啲啊真糕，係糯米咁咯。啲糯米糕咁樣咯。係啊，清真食品啊。呢條回民街而家全部清真啲人喎，係嘛？都係清真食品。排隊喎。係啊，好生意喎，咁犀利嘅網紅店啊，好多人排隊。
嗰啲膜又係電烤㗎。係啊。嗰啲咩肉啊？應該唔知牛定羊啦，切咗片片咁咯。烤羊肉，佢唔知用啲咩枝穿住喎。好似嗰啲唔知咩植物嘢咯。係咯。啊，即刻燒啦！嗱，除咗肉夾饃，好多都係食燒烤嘅店鋪，佢哋通常都係羊肉噶啦。黃師奶，你如果行呢條美食街，有咩中意食㗎？可能應該會買肉夾饃咯。係咪啊？係啊。不過我哋今日食咗啦。我未食過。嗱，回民街仲有名創優品。土包肉啊，你知咩叫土包肉啊？土包肉咪鍋巴咯。呢間叫做老米加包膜啊。泡馍啊？泡膜都係啲清真，全部都係清真餐廳。睇翻對面嘅店鋪啊！你知唔知前邊嗰兩個乜乜麵啊？嗰啲咩字嚟㗎？你唔好話寫讀啊，叫我寫都難寫啊！寫唔到出嚟啊！唔知啊，唔識讀啊，文化唔夠啊。不過我見西安好多都係呢啲叫乜乜麵嘅。除咗食肉夾饃，都係烤羊肉。跟住呢邊啦，又係雪糕同埋鮮榨果汁。啊！呢檔炸醬麵喎，不過喺西安係最多係食麵食嗬，一係食雲吞，一係食麵。呢個包緊餃子，包餃子，跟住呢度啦，即刻整喎。哇！新鮮熱辣睇下，佢全部都係其實配啲湯汁倒落去就係噶咯。其實嗰啲餃子係唔辣嘅，只不過係佢嗰啲湯汁咧辣嘅。係咯係咯，其實佢配呢啲醬啫嘛，係咪啊？如果中意食辣嗰啲人咧，啲醬汁先至係靈魂嚟㗎。係啊係啊係啊，不過佢大家可以選擇嘅，有辣有唔辣嘅。嗱，入邊有座位坐啊！呢間唔錯啊，係咪？入邊幾多位啊？你睇下，好多烤串啊！羊蹄啊！羊蹄。哇！啲小土豆啦，嗱睇翻呢度啦，呢間老劉家唔知乜乜麵，除咗出邊有嘢食啊，入邊仲有座位坐嘅。我見到真係又多人食又熱鬧啊！不過有啲人話回民街商業化嘅，你唔商業化又好似冇咩睇㗎係嘛？跟住呢間老米家差唔多啦，又係食烤串同埋食麵嘅。啊，睇下呢度啊，有臭豆腐食喎。誒，黃生係桂花糕中唔中意食啊？桂花糕係咯，唔知喎，甜甜地咯。好食啦，10蚊3個啊！仲有啲叫咩啊？炸薯片。薯片。係臭豆腐喎。臭豆腐應該係湖南食品嚟嘅喎，呢度都有啊。但聞唔到啲臭味嘅我。係啊，可能佢唔係嗰啲風味咯。嗱，睇下呢啲嘅咪薯仔啊，薯仔整嘅係咪啊？嗰邊有臭豆腐啦。哦，原來係啊，長沙臭豆腐嚟㗎。係啊。有黑色嘅，黑色係咩味道嚟㗎？唔知喎，但係聞唔到臭嘅，我臭豆腐。係啊，聞到嗰陣味咯。平時我哋有時喺深圳聞到啲長沙臭豆腐嘅味道好犀利㗎嘛。嗱，呢度唔會啊。呢度有間牛羊肉，哇！黃師奶，你睇下佢羊有好多個味道啊，係嘛？嗱，上面啊冚住嗰啲就羊肉啊。你有冇聽過咁嘅咩雞啊？打三鮮雞。係咯。哇！呢啲大麵餅喎，大過你個肚腩喎。大
到你塊面。係咯，幾大個頭，幾大個面餅啊！溝餅嚟嗰啲。係咯，上面唔知有啲粒粒係芝麻哦。有啲果仁啊，係啊，瓜子啊。瓜子係啊，好大啊！喺呢間買餅嘅喎，你嗰啲綠豆餅喎，綠豆餅喺呢度。嗱，呢度有師傅即刻整啊！啊，咁樣整綠豆餅啊，睇下。似綠豆糕。係啊，打入去，跟住再冚出嚟咯，跟住就使唔使焗咧？哇，打到好實喎！嗱，跟住加啲配料咯，花生芝麻。哦，呢啲就嗰啲料嚟嘅。有紅豆啊，係啊係啊，味道唔同啊！阿源呢間店叫做馬香蘭，都係清真食品嚟嘅，不過係做手工綠豆糕。哇，黃師奶食得好滋味喎！食乜嘢啊？你食咩啊？有啲柿餅啊，我細細個啲柿餅係嘛？幾甜喎，哦，唔係買咗試下咯。 5蚊一個。你唔買咗試下？佢有名啊，叫做富平柿餅喎，5蚊一個。好多啊，可以買當手信喎，係咪啊？你試下咯，你。喺呢度啦，有生果喎，仲未揾到蔗汁嘅嗬？係啊，尋晚有喎，係啦係啦。嗱，呢啲真糕啊，桂花糕。嗱，跟住呢度啦，有土豆啊。佢原來冚住好得意喎，焗熟佢咯。係咪啊？係啊。跟住可能都係辣嘅喎。係啊，我頭先咪問佢係咪要辣咯。哦，我又加啲唔知咩香料。啊，乜嘢香料都有喎。啊，大家唔知食過呢啲土豆未啦？我見佢加好多香料啊！哇，最尾加埋油，跟住又炒佢。最重要嘅香料先係靈魂啊嘛！哦，好香聞到。好多啦！哦，呢度一份都係15蚊嘅喎。跟住隔離仲有臭豆腐，嗱配啲香料同埋啲配菜。呢啲黃金煎餃喎，呢度好似人鍋貼嚟㗎。呢啲好似香間口味多啲喎。5蚊5個。嗱，下面有價錢啦。好細個啫喎。係咯，差唔多行到尾啦。其實佢呢條街賣嘅嘢咧，大多數都差唔多啊，肉夾饃。咩薄麵啊嗰啲啊，油薄麵咯，仲有臭豆腐，跟住仲有啲嗰啲咩啊牛肉湯嗰啲係咪啊？全部都寫住清真啊！係嗰啲工作人員啦，全部都係回族人咯。係啊，回族。個樣同我哋漢族係唔同喎。係啊，佢哋都輪廓靚啲喎。係啊。覺唔覺啊？有啲似新疆嗰啲咧，可能似唔似啊？偏係嗰邊咯。係啊。差唔多行完啦。我哋頭先由嗰條街頭行到呢度，大概要幾耐咧？成條街？其實好短嘅啫，不過多嘢睇啫嗬。係啊。行翻出去差唔多啦，我哋今晚行完都差唔多啦，係嘛？係咯。行到尾呢個位置咧，仲有個西洋市喎，入邊都有好多人咯，左右兩邊都有好多店鋪啊。不過我哋就唔行入去啦，佢啲店鋪應該差唔多噶啦。即係買嘅嘢都差唔多係咪？係啊。如果未食飯咧，見到啲嘢係真係有啲吸引嘅。係啊。不過我哋食飽咗就食唔落啦。好啦，咁差唔多啦，行出去嗬。係啊。哇！呢間好大間，我行到尾呢度。係啊，呢度咯。嗱，不過呢間可能太美啦。係啊。幫襯嘅人唔多啊，不過佢好高喎。可能有2層啦。我唔係，上面係應該民宿嚟嘅。唔係2樓都有喎。係啊。行到最後呢個位置啊，黃師奶想食肉夾饃啊！呢間叫老米家。哦，佢就整一塊肉，跟住就剁咁咯，跟住加啲醬料，有辣有唔辣。哇，手起刀落。你們一直在嗎？啊，試下，一共3個。使唔使加啲葱啊？嗰啲芫茜會好味啲㗎？這次不要辣，不要辣，可以啦。好，3個45，是不是？嗱，呢度有啲醬，有辣醬。其他醬又唔知咩醬啦，好多。呢啲咩肉嚟㗎？牛肉是不是啊？羊肉還是牛肉啊？
牛肉，牛肉啊，牛肉牛肉牛肉。肉夹馍、羊肉不好吃，哦，太油腻了。手起刀落啊，幾多啊？其實都幾多肉噶喎，你睇下，係好多肉噶。嗱，個 size 差唔多喎，個個都差唔多咁大個喎，成為15蚊人民幣一個。喺度食完走啊，因為出面太凍啦，好凍好凍啊！喺度坐低食啦。呢個原味嗱，3個肉夾饃，冇加任何醬料嘅，原汁原味。入邊嘅肉啊就係牛肉嚟嘅，好冇味道啊！你今日食過兵馬俑嗰邊，唔知呢邊好食定嗰邊好食嗬？應該差唔多啫嗬。好啦，今晚行程到此為止啦，我哋行完回民街。如果大家有時間，其實可以行埋西洋市嘅。好啦，各位觀眾，今集就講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